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司長。最多人問我哋究竟呢個平衡儀係點樣測試平衡呢？咁而家眼前呢，就呢度6個呢都係磁石板嚟嘅。咁呢度就會見到，當佢哋停咗嘅時候呢，如果個陀螺有一邊重量唔平衡嘅時候呢，佢哋重嗰邊呢就會回翻轉頭聚住。係啦，咁而且我當初設計嘅時候呢，就係諗住如果大家可能對啲顏色有喜好或者買得多嘅時候呢，磁石板就可以有呢個功用，放喺個雪櫃啊或者有磁鐵嘅地方啊，咁就可以呢一排咁樣排過，而上下左右都唔會頂住嘅。咁當然普通板呢，其實亦都可以，我哋因為每一個呢都配備咗個快刷，咁我可以背面呢度可以收螺絲掛喺埲牆度，或者洞板嗰啲呢都可以成排咁樣一齊做裝飾嘅。咁我哋推出咗呢個2合1平衡器之後呢，我哋已經賣出咗超過50個㗎啦。當初第一條片呢就有啲講，咁就冇好清楚咁講清楚點樣去用。咁而家呢再正式講一次，咁我哋有嘅顏色唔止限而家眼前嘅，我哋仲有其他色板，咁就歡迎 inbox 我哋就去問有啲咩顏色。咁然後首要想講嘅呢就係，當我做好嘅時候咧，大家會收到條測試影片嘅，咁我就會分開2件咁去測試俾大家睇啦。咁而咧有一樣之前收到嘅師兄我冇講嘅咧，就係呢個旋轉底盤，捉住佢嘅時候咧就會比較滑嘅。呢個咧我就唔建議喺手上面玩，因為如果連埋個陀螺一齊墮地咧，撞嗰邊咧佢有機會中間個軸心斷嘅，所以我就建議咧呢個大家咧就放翻喺個座上面玩咧就好啦。咁然後嗰個放咗喺個座上面咧，我哋就可以另外嗰個咧就可以揸喺手上面咁樣玩啦。咁我本身咧粒軸心就係用咗加碳纖維嘅 PLA 去做嘅，咁啊冇咁容易去整得斷㗎啦。咁暫時都未收過有呢個軸心斷嘅情況。咁我哋亦都有其他軸心係可以供應俾大家去試下嘅。咁而我哋每買一套咧，我哋都會贈送1粒。咁今條片咧就去到呢度，多謝各位。如果有需要購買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歡迎到 Carousell 落單或者 IG inbox 我哋分享翻條鏈接俾你購買。